你叫做咩名？Yan Fitriana. 今年幾多歲啊？我今年30歲。33歲。結咗婚未？我離婚。離咗婚，自己有冇小朋友啊？有一個女。個女幾多歲啊6歲。6歲，好。咁你之前喺邊度做嘢啊？喺香港。香港邊度？東涌。東涌。咁啊，嗰度照顧咩人啊？東涌。照顧老人家，公公同埋婆婆。咁啊，公公健唔健康？邊度？公公健唔健康？有冇病啊？有病。咁啊，婆婆咧？婆婆健唔健康？婆婆冇。婆婆行唔行到？行。公公咧？公公行唔行到？坐輪椅。OK。係啊。咁啊，使唔使幫阿公公沖涼？幫沖涼，幫溜便。好。咁啊，喺東涌嗰度做咗幾耐？做咗幾多年？咩啊？東涌做咗幾多年？ 3年。點解係3年啊？係啊。點解做咗3年？公公太嘈。走咗，公公走咗。OK，好。咁你識唔識煮中國餸？識。識煮咩中國餸啊？蒸蛋、蒸魚、煲湯、煲粥。OK。炒蛋。好。咁你食唔食豬肉？唔食，但係會煮豬肉。驚唔驚狗啊？你自己？驚。咁啊，嚟香港照顧公公婆婆得唔得啊？鍾唔鍾意照顧公公婆婆啊？好鍾意。OK。咁好啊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。